屌又係你種嘅，屌你成日喺度下江種魚啊！死窮鬼就咁就去沙巴啦！釣咩魚啊？一咁嘅箱仔就釣魚啊！真係咁就去沙巴啦！死窮鬼，我下次唔帶你哋。呢個仲衰，帶副繩嚟就算數。釣咩魚啊？東星、珠星乜都睇佢啦！呢條友啊，呢個係似啲樣啊，有支魚竿。咩魚啊？喂！芝麻。誒，芝麻好嘢。睇我條咩嘅？我條連椒。哇！連椒。第一條，老禮。跟從，睇下呢個請咩魚先。屌！忽然間輕晒身追水上喎，芝麻咯。扯下冇力咪芝麻咯，係開頭嗰下撳落去嗰下有力啫嘛。到啦。一到定，哇！又係大唔知，呢條細啲。一到定就到啦。唉，靚晒啊 ！OK，我哋今日個領隊啊，我哋今日個領隊啊3條1，睇下佢釣請咩魚呢條咁大啦，芝麻仔係咩白身，又話尾嚟嘅，好嘢啊！多魚食你都好啊，啲鹹魚聽日曬嘛。好嘢啊 ！banana，狗衣，靚仔喎！唔係狗衣，嗰啲青衣啊！嗰啲石碼頭啊！石碼頭幾鬼靚！我見佢你扯完之後嗰個應該蝦搭，睇咩魚嚟嘅？喂，呢啲咁嘅魚個嘴啊厚到咩？睇到幾大條？東星，哇正啊！東星啊！喺呢度啊，徒弟！係咪㗎？哇，東星啊！哇係喎！好嘢！哇有3、4斤嘢。咦？邊個都好犀利喎！嗌到2蚊啦！睇住個副繩啊！得。睇下有幾大條先？哇！真係有4斤啊！有3、4斤，3斤唔止。有呢條有。冇耐。燈啊，影翻個靚樣啊！好。哇，好靚仔！哇，好大條喎，真係有，應該有4嘢。好。哦，整翻條珠星，第一條珠星都唔錯。食咩嚟啊？魷魚片。哦，魷魚片，呢個截圖翻出嚟嘅 ，OK。有冇搞錯啊？連尖埋牌喎！長嘴炮先埋牌噶嘛？鹹魚！黐線嘅，連尖埋牌喎啫！好付出啊！白果嚟嘅，屌，釣埋晒唔老禮嘅嘢，白果睇唔到，仲未到。有排。扯到個身都喐埋嘅，好似搖腦咁嘅你真。哇！
有炸彈喎，真係啦，大咪啊！呢度幾鬼大條啊！着咗嘅，揸住喺手嗰度，又要我翻去剪片。得啦。紅槽多跟裝嗰啲啊，係咪？屌！真係紅槽，真係紅槽，真好彩。火槽仔，好，成斤重嗰啲勾。咁細條連尖，連尖仔。咁解又咩過啦？我就要死。咁撚早晨嘅師仔，冇瞓過咧，你就係通宵啊！咩冇瞓過啊？哇！呢條 OK 喎，大橫尾喎，大話尾，間頭橫尾喎。睇清楚啲。我中咗杯啊！喂，好啦，影相。歐來，第一晚，咩嚟㗎？誒，青嚟㗎。唔係青嚟嘅喎，屌海狼嚟嘅，海狼㗎。屌！唔好打呢條竿啦，放啦放竿啦，啊！放手啦。你頂起支竿收唔到啊！呢個咩魚啊？哇！好大條。唔係好大啫，屌！黑掹掹啊，格仔餅啊，釣一陣間釣咁多嘅，邊個衰人先？幾斤？釣晒啲魷魚，我冇得釣啊，就係佢啊！你釣埋啲鹹魚，嗱，我哋釣咗第一日嗰啲連尖，全部好 size， 準備晒鹹魚。嗱，呢個艇家啊，釣成日釣一個位啊，屌你唔轉位啊！鹹魚嚟啫嘛，有乜用啊？我釣鹹魚啊！我而家釣鹹魚啊！第一日係釣鹹魚啊！長嘴炮都話，長嘴炮冇嚟啦，六指琴喎，有長嘴炮，係咪洗魷魚啊？係啊，魷魚。哇！你護繩要唔要辣椒啊？威林嗰隻靚喎。哇！海浪啊！海浪啊，懟埋葉啊！哇！海浪都幾長。喂，會唔會有剝濕佢喂？使咩啊？都識雕啦，識。話尾，大話尾唔通？唉，大眼蓉咧，大眼仔啊，好嚟，最好嚟呢啲。又大眼蓉唔通？扯緊魚啊，師傅！唉，鴨嘴嚟嘅。嚇咁犀利？細條啊，鴨嘴仔啊！唔好掹住啊！哇，咬水手都有咁大條嘅，有冇搞錯？我未見過咁大條。妖，真係離晒譜啊，大到你邊有咁大啫？好。
屌又係你種嘅，屌你成日喺度下江種魚啊！哇！你睇呢條太陽釘，呢個紅釘真係夠大，唔錯。玫瑰斑係人哋嘅啫，我哋嗰啲接近水佬嘅就叫太陽釘㗎啦。哦。我喺後邊播緊啊！咦？好，係起身就早起身啦。蛋用，哎呀！哇！大炮彈，黐線啊！呢隻炮彈好少咁大，黐線嘅邊咁大條咧？哇！呢條黑掹掹嘅啫，好難整。邊嘢啊？爆炸喺個。哇！呢條真係3斤重都有，咁鬼大條。呢位師傅雕啊，呢位師傅犀利啊！3條1。啊！依家好似有啲嘢啊，有嘢嚟嘅喎。護士仔，就算有都細兜。芝麻仔，芝麻仔啊！芝麻仔啊！芝麻仔，唔喐噶嘛呢啲唔太仔咯，我上咗水嗰啲先仔喎。芝麻斑，或者太陽釘咧，好喎，真係大埋嘢。過得去啊！哦，紅色嘅，紅色啊？係又係紅色嘅。哎呀，屌我豬星喎！豬星咪好，星啊！係豬星嘛，攞嚟睇，呢條咪豬星仔啊？係咪啊？等我上嚟睇下先。睇下豬星仔啊上，係喎，豬星仔嚟喎。咪都係紅色啊！係好事啊！影埋咯，咁又係咪就係紅色嘅咧？你估？啊？係咪啊？又有相緊啊上呢度，我知啊。灰色啊？唔知咩色嘅。係斑就好咯。斑嚟嘅應係斑就係斑噶啦，芝麻嚟嘅我睇。養一養，誒紅色啊，一條連珠。哇！一孖。入麻。太陽釘咪好，芝麻斑，或者太陽釘咧，好喎，真係大埋嘢。過得去啊！哦，紅色嘅，紅色啊？係又係紅色嘅。哎呀，屌我豬星喎！豬星咪好，星啊！係豬星嘛，攞嚟睇，呢條咪豬星仔啊？係咪啊？等我上嚟睇下先。睇下豬星仔啊上，係喎，豬星仔嚟喎。咪都係紅色啊！係。好事啊！影埋咯，咁又係咪就係紅色嘅咧？你估？啊？係咪啊？又有相緊啊上呢度，我知啊。灰色啊？唔知咩色嘅。係斑就好咯。斑嚟嘅應該。係斑就係斑噶啦，芝麻嚟嘅我睇。養一養，誒紅色啊，一條連珠。哇！一孖。入麻。太陽釘咪好。細條啊係都。咦？紅色。頂你個肺將軍甲都有嘅，紅啊紅色啊，紅就紅色啊，將軍甲你死啊！哎呀，係喎。真係係。豬星鬥嚟，睇下咪豬星先驗下佢先。屌揈嚟揈去點驗啊？真係豬星，成個豬咁跟人嚟啊！啊，挖海啊，志偉，熱到全部走晒埋呢邊釣啊！你睇，你睇全部走晒嚟呢度釣啊！你睇。班有機會東升啊，咁好嚟。長嘴炮嚟。唉，長嘴炮。氹得幾開心喎！不過夠晒個人。長嘴炮，哇，水清啊！睇下喎，係咪豬星先？啊，我有記咗名。紅色。
我釣太陽釘嘅啫。有豬星啊！豬啊！豬嚟㗎？係啊，特別紅啊！豬啊！呢個細字好咯。豬。唔好俾佢停啊！長嘴炮，等我上埋條魚先嚇。長嘴啊！我條唔係白身魚嚟。次次都係咁啦，同人拍嘢偷襲我㗎啦。擰翻轉呢邊先，梗係紅色㗎啦。星啊！哦，豬星啊！好，唔該晒，解。哎呀，有排未到啊！職業機長。係啊，職業係機長。哦。機長梗係職業㗎啦。啊，咩飛機都啊嗱，哇！呢條太陽釘堅啊，大到咧成斤重啊！即係咁講。哇！依個位時候有喐下都會噬下頭㗎。哇！呢條友喺度瞓覺咁搞錯，要不停食梨嘅喺度瞓覺。有你食啊！幾多梨食？我哋嗰度兩三個都有超過20條紅色魚啊！哇！海龍，海狼啊！海龍啊！吊口梨上嚟。哇！有6斤7斤喎，6斤啊！呢個點扮未來戰士啊！哇！大班輝啊！唉，屌啊！大班輝啊！30幾斤槍板就係佢。翻啦！我唔信，睇下先。咩都睇唔到啊！就算有都好細刀，刀。真係。第二日咋，釣咁多魚做咩啊？咁多紅色斑。第二日咋，留翻啲3、4日，哎，一孖芝麻。起個媽做爸爸喎。咁鬼老仲做爸爸，誒你真係。即係仲得啦，黃飛鴻啊！哎呀，阿洪哥做啊！天晴，天最細呢條啊！細條啊！好嘢！阿爺攞個桶嚟。好。芝麻。芝麻仔。哎呀，我食你喎。芝麻仔。芝麻。你夠膽？咁大膽？再起個。大芝麻。金水啊，呢啲芝麻都滿意啊，上一水好少啊。而家第2日啫喎。第2日。今日啦，白身魚。今日紅魚加芝麻。係啊，幾日踩到啲絲啊！連尖，連東星，連尖長嘴炮，係啊，長嘴炮我都話，個嘴幾多長？哇！真係夠晒長啊個嘴，長過我啊，滴到長啊！我今日。我扯緊魚，放唔放俾你啊？知你洗緊魚啊嘛？我問你啊嘛，大佬。過咗啊？哎，唔係喎。喺度啊！稍等啊，解魚。我戴手套喎。使啦。要啊，好痛啊！我隻手。啊，咁我請慢啲。可能白身魚，可能咩？
可能咩啊？唔知你睇白身魚嚟應該。坐低慢慢扯。係啦，企起身。戴咗手套，點都遮到。唔係你遮住咗個鏡頭啊！但係。我喺後面拍緊啊，大佬。坐低啦，老佛爺。坐低嗰度。哇！真係個圓咧爭好撚遠咯。你啲輕圓咧同揸粒250克嘅圓咧爭好撚遠。我未揸過啊！今次最重嘅對150啫。你嗰個咪使150咯，150克圓夠晒有突啦，你都唔感覺底嗰啲。框住個艇邊啫嘛，咩嚟㗎？芝麻。芝麻都好啊，呢啲嚟呢啲唔使你做啲粗重嘢。粗重嘢我嚟，芝麻啊！呢芝麻 size 又幾好喎。芝麻仔。我哋嘅領隊又起魚啊！有啲力水。隔離嗰個又起魚啊！咁先似樣噶嘛，對魚真係兩個隊埋一齊，係咯。兩條魚咋？定一條啊？等陣。對咗條魚咋？哦，機養中。哇！呢條芝麻最大咁滯啊！兩條魚絲食2口你嘅啫，隔離左右俾佢食埋，搞錯。袋內啊！我有個撚薄咗啊！我唔夠膽用啦要。咁啊係7-8斤長嘴炮咁，你咪就到阿媽唔認得咯。使我攞個撈機兜啊？幾多好醒啊？出好啊！攞個撈機咯。攞個撈機啊！呢條阿機長未見魚。得啦，攞得到撈機就攞撈機啊，攞塔鈎就攞塔鈎咯。邊樣攞出嚟就攞邊樣咯。真係長嘴炮嘅衰樣。咦？東星咁嘅？東星嚟啊！東星嚟啊！攞撈機啊！啊屌！唔好嘈啊，慢慢啦，定啲啊，定啲啊。東星。定啲啊，東星嚟噶。冇得餵啊，未攞到出嚟啊嘛。唔緊要，反咗肚啊！唔怕呢條魚，冇問題。4斤到，出嚟兜。俾我。自己單手點兜啊？呢個撈機，我真係俾你吹脹。兜到啦，兜到。好，咁樣中條東星啊 Sir， 真係你話係咪無心插柳啊？係咪嗰個拉腳啊？係。係啊。夠飄啊！攞入啲抽起條魚。好。啊，又係咁大噃！呢條應該有5斤啊 Sir。有。耶！抽起，開齋。大斤。收起靚仔啲，我可以截圖啊！呢個仲喺條。我。唔好揸口啊！掂啦！望過嚟呢邊。耶！開齋。得。靚仔啊，今年。喂，佢食緊條喎。哇！我哋領隊由朝扯到晚啊，冇停啊！仲識好。紅色啊！一唔係講得少啊，紅雞啊！紅雞。呢個紅雞好靚㗎，呢個紅雞。紅雞啊！好靚呢條紅雞。係啊，影埋個樣先。OK，好。紅雞又好力又靚。
白身魚啊，白雪雪啊，咩魚啊？大尖啊！唔係啊，唔係啊，連尖啊，連尖。係咯，咪大尖咯。哇！呢啲紅身嘅，紅身嘅呢啲。紅心咪靚啲。哇！你睇我哋個領隊，真係咩都釣到啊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呢啲好力嘅，捉好啦，好啦，但係捉得唔理咧。等阿 Sir 攞上嚟先。扯快啲咁做。芝麻啊！嗰食咗好多下嘅，只錯佢唔到啊！而家真係好油大，奇怪，以前夜晚好少釣到芝麻喎。都唔係，有嘅。芝麻嗰塊碎片冇咗。紅色多㗎喺度。芝麻389，芝麻板，芝麻板係好嘢嚟㗎，今年食得好薄啊！擰下個死人頭過嚟睇下你邊個嚟先，你真係咯咩唔？又變咗我哋領隊，你睇下咩魚釣到啊，幾犀利！梗係仔啊！哦，領頭，細頭啊！睇到魚啦！咩魚啊？連尖嘅，哎呀！啲 size 條條都咁大喎。好靚。冇啊！即刻出嚟攞把鉸剪鋤。係啊。誒，黃腳立啊！仲要大聲講啊！咩啊？都冇魚嘅。啊！呢個祖昂真係滑海盜咧，今日實熱死啊！嚇冇啊啩？肯定熱死啊！係咪紅色嘅一定芝麻斑？竟話咪仲甩埋添？上啦，甩埋添，妖！真係衰啊，真係話眉仔啊，甩埋，真係慘。搭到隔離咯，磅頭嘅，磅頭嚟啊！最多磅頭，咁都要影下啦。冇磅頭咯。最多磅頭。唉，又搭到人哋身。大眼用嚟啊！呢個連尖嚟啊！白身魚嚟，係啊，最多。白身魚係連尖嚟，連尖。連尖啊！衰仔怕咗你。哦，酒紅色的心。有啲難度喎，Michael 超過咗1分鐘喎。而家又喺嗰個又唔見咗。上次真係30秒，攞雙手30秒同你解咗。哇！紅色啊！頂！紅色啊！將軍嚇？可以啊，得啊！啊隻手要戴一指套啦。坐低啦！影下我哋領隊先，特別多魚嘅，個個有魚佢都走去扯啊！係咩嘢？白身魚啊，連尖嗰啲啊！送！哇！巨尖啊！啲姿勢又唔好正確啊！講明啊！姿勢唔重要，最緊要上。阿 Sir 唔睇都知道唔正確啊！最緊要係條魚啊！妖，係咪紅色嘅？都係紅色嘅。啊，過嚟！過嚟啊！好力，就係咁啊！一齊當晒。停一停啊！停唔到嘅。我哋嘅領隊又隊東升啊！
該。哦，得啦。白色嘅，妖芝麻嚟嘅，唉，係啊，口你啊甩咗，甩咗啊，甩咗，做乜嘢？錯得唔夠，叫你錯佢。唉，咦先，轉翻個圈先，嗰度黑啊，唉呢度稱高啲。請佢條魚嚟請佢啦。整高啲條魚睇唔到啊！整起佢。哇！人哋咁同搶有乜分別啫？有兩間。擺明搶你咁點啫？有本事就過嚟搶過。咦！阿人做咩你落支竿喺度啊？喂！你喺度睇啊，落咩啫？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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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係啊，都勁啦，多。屌，你長嘴炮嚟嘅，唉死氣！哇！好長嘴啊，東升！長嘴東升。好似啊，好似啊，鏡頭啊！試一試啊！調翻嚟魚毛仔。芝麻仔啊！阿豬仔幫佢影相。最緊要影到大大咪。哇！起碼3斤重。我哋嘅領隊又砌一口。好，係咁。哇！真係乖。好嘢！都大條啊！前邊講。真係沙巴夜景嘅晚網真係靚。整到喂，長嘴炮！哎呦，整條大魚仔，呢啲咪過手癮。好撚爽！瓜子。白切。白色嘅，妖，沙巴石狗，你個肺，沙巴食狗定喺度佢。芝麻嚟嘅，咁都好啊！防裝，防裝啊！近裝。你個咩稱3條1。有中意啊！東升。一定唔會係連添。生你嘅梗係唔會啦，瓜子都啃唔落啊！東升啊！東升啊！東升啊！係咪？係啊！係啊！係啊！一筆啦！屌，出翻嚟，出翻嚟，乖！出翻嚟，乖！出翻嚟，乖！誒，喺度喺度，東升啊！攞個拿機兜下佢啊！東升，攞個拿機兜下佢啊！佢真係係。一定係條都咁大碌㗎！嚇！哇！你睇我哋領隊真係，影張相先。唉，真係，佢同你講少啊！哇！氣頂啦！整到污糟啫嘛，影唔到啊人，我影唔到。紅色，紅色啦。紅星，東星嚟啊，東星嚟啊，東星嚟啊，細就細條啲。東星。東升。搞掂。喂，你呢邊啊？行翻前啲得唔得啊 ？OK。齊數咯，中升齊數咯。東升啊！係啊，東升啊！兩條俱樂部添，唔覺意入咗。嚇？連尖嚟㗎。間兩嘢啦，有。有啊，呢度又有兩嘢。有兩嘢咯。屌！你咁樣你知唔知令到我好 hurt 㗎？
喂，影下，我呢條紅過頭先嗰條咁嘅睇上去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。啊，呢度啲蝦青素足，開下人。叫白身，叫食翻條到門啊，冇手感啊。剪咗佢，剪咗佢。我要大芝麻，我唔要東星啊。其實係條10幾斤嘅炮彈嚟㗎。海螺，海螺，連尖。炮彈，炮彈。唔係啊，即係連尖，連尖。連尖都唔驚啊，最驚係炮彈，一個。有3斤啊，3斤嗰啲啊。東星可以講出哇，係咪紅色？睇下。就咁上燈啦嚇，繩夠粗啊人。生你啫，要佢芝麻翻呢度都會嘅。使唔使我幫你撩手上？撩手，撩住自己手。兩手啊！撩。唉，係啦。哇！又一條東星啦！唔係，有人話吊東星吊得多得滯啊！你好似係呢個啊。咁啊，嗱，你影住嗰個就係佢講㗎。你睇我冇乜驚喜啊而家。你唔可以咁㗎，有魚中都冇驚喜。冇乜驚喜啊真係。睇下。好，搞掂。記錄完畢。我仲慘啊！花面星、太陽釘、太陽釘點會咁緊啊？紅瓜子，望都望瓜子啦，花面星啦，太陽釘啦。係咪天秤嚟啊？大眼仔啊！抽起啲睇條魚啊！有好多人未見過大眼仔㗎，個個都蒙豬眼啊！打鳩下人啊！咦？可能釘工嚟㗎喎，阿 Sir。咁樣嘅散開一笪笪唔係南瓜子。紅哥睇下興咩魚先？我都冇得食。哇！正啊！連尖。頭先影完個相機去咗邊啊？我睇下係咪船頭先，做咩？唔係喺個張床度，做咩？喺嗰邊。兩條啊！飛睇到兩邊都有。兩邊都係。 3條一條魚船，上條大玩女先，連尖。華美好，翻呢個開估。喂，華美養住佢啊！開波啦，開波啦！鹽運至紅色杆，依個啦，我搞啦，你搞掂你嗰個。快啲接翻手先，鹽運，快啲去接手先，唔好理佢嗰度，快啲啊！繼續搞啦，唔好停啊喂！ 東星啊，似東星，係啊，似東星啊！紅色魚啊，大口扒，哇！拉翻埋嚟先，拉攝咗條魚先。唔好收咁樣收啊！嗱，又話冇釣過啲。嗱，起碼個有4嘢啊！呢條3、4嘢啊！哎呀，完成啦，終於。 5嘢啊！呢條有5嘢。 3、4嘢，4嘢過去啊！4嘢。睇手啊！好。 除非唔係，一定係。睇係咪紅色？哇！咁都留低我，有冇搞錯啊？留低你啊！好大條啊！冇留低你啊！冇留低你啊！哇！冇留低。有冇搞錯？咁都留低我？冇啊冇啊，冇留低你啊！4、5斤都有啊！邊次啊？留低你啊？呢條嘢點知擺落去啊！平嘅，擺落去。唔好意思啊！ 即係唔好意思啊！屌，講啲咁嘅嘢嗬，大家都知我要東星啊！我唔緊要，仲有時間。睇你啦，嗱過手癮啦，未收終於被你得啊！而家得3條啦，好抵。睇下咪好似我個嘴咁先，端長嘅先。木嘴咁咪變咗。唔係木嘴，木嘴係凹入去啊嘛。我而家哦，啲嘴啊！就佢嘅。鬆撚咗副絲，佢揩撚到我副絲啊！邊個揩到我副絲啊？睇到你又收哇，啊！唉都唔少嘢一齊喎。收喂，攞咯。鬧機有冇啊？喂，嗱機我，我繩有啊，收好繩㗎。就喺嗰度啊！阿廉，拉尾。鬧機啊，攞個鬧機。慢慢嚟唔怕，哎呀，呢條魚犀利啦！咩嚟㗎？佢大雞啊！走佢先，走佢先。又係嗰隻咯。又係佢。等出去。
對，真係係啊！帶出嚟啊！未攞，仲未睇到。到啊到啊！喂，停啲，田姐嚟，到咗，停啲嚟，唔好對呢度。係放鬆俾佢係啦。放鬆俾佢。嗱，得個俾你玩啊yes，喺呢度細條啲都好，全部最正嘅成啊，成喺度。得把定啊！使唔使拎去影啊？梗係要啦，Sir。紅哥，有隔代遺傳咗喎。呢度有5個羹嘅都應該。姐姐點解你走咗過嚟嘅？偷嘢啊！做賊啊！ OK，好，唔該晒。好，擺低先。咩啊？誒，廉尖咪爽。幫手抽機，我俾你走，抽快啲，快啲，走埋先。走埋條東星。3條1鹹魚團，鹹魚頭。多炒，影你啊！你去邊啊？阿 Sam，阿 Sir， 好，3條1。走啦，走啦，翻香港。